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Jack。今日我要教大家做一個好簡單嘅士多啤梨果醬。因為依家喺佛羅里達州咧，士多啤梨就係收成嘅季節啦。大家都見到係好紅同埋好靚嘅。今日個 recipe 淨係需要士多啤梨、糖同埋檸檬汁。喺開始煮士多啤梨之前咧，我哋要準備好一個乾淨嘅樽先。咁我咧就用電飯煲去蒸佢一陣，然之後咧就將士多啤梨、糖放入一個深嘅煲度。用煲嘅好處咧，就喺攪嘅時候啲液體唔會飛出嚟。用大火煮滾之後咧，就可以加入檸檬汁，轉中火啦，再煮10分鐘。咁期間咧就可以攪1-2次。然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出動你廚房有個工具，將佢壓爛佢。唔需要壓得太爛嘅，因為我哋要保持果肉嘅口感。就係不斷去攪啦，大概10分鐘度咧，你就會感覺到開始結啦。但係唔可以太結喎，因為咧如果太結，你放入雪櫃之後咧就會變得好結，就一嚿嚿啦。最後咧就熄火入樽啦，冚蓋。咁攤凍之後咧再擺入雪櫃，咁可以 keep 1個禮拜啦。你都試下。